好大嘅喎，加藤健成，加藤健成即係咁樣嘅，個粗道嚟，唔係嗰個真係強盜。條女，正唔正啊？我哋拍嗰啲，我哋講過嗰啲旅遊片嚟都你覺得呢啲嘢點樣啊？好唔好食啊？你啲頭髮好鮮靚，你啲豬油啊？俾啲豬油我點點啊？呢度芝士請佢，好嚟啊！芝士想知俾佢。係點啲豬油？好厲害，唔係牙坑多啲嘢。哇！你好。我燒埋諗嘢嘅大頭。好厲害！食埋先啦，你又輸。唔該啦。好，等陣你食完再執多劑俾佢。好嘢，唔知你見到咁幾食嘢咁幾多？好啲啊！我俾牛奶味，我仲有嚿沙冰料添。好大喎！阿倫搭俾你嘅。搭俾你咯，我都未放落去呢條撲街嘢。撲街！你哋冇份輸嘅。係啊！我停咗啲，我已經冇力。你個電話冇力過。靠！我點會輸？第一秒諗住又唔好嘅樣。係我一提要諗嘅，重複。第一秒諗嘅就咁嘅樣，雙倍感動雞。收皮。好，一點。打出。今次見到我哋玩超狗，偉哥超戰，我哋話萬出，我哋話1、2、3，準備出嚟。萬出啦！影住啊！影住啊！超咁啊！萬出，阿出你講唔出？我係1、2、3萬出咧，你知1萬出就要食晒兜嘢嘅。偉哥，差到剩翻最後2個時候咧，佢都諗噶嘛，諗住，哦，你冇出。偉哥，偉哥。喺度，唔好扮嘢，唔好扮嘢，我提醒你哋，冇事啫就。賣佢嘅，其實我叻仔，好嘢。影相落嚟，叫咩名？哎呀，我記得澳門頭先本來有啲嘢嘅。佢叫咩名？魚康。佢姓魚，收你個字康。又係，係我吹啊。魚。